真味定食啊！片皮鴨到咗，金錢肚啊，棉花雞啊，灌湯餃啊，胡椒豬肚啊，鮑汁鳳爪，我就自己要合個醋嘅啫，齊晒啦，到咗，到埋啦，粉果、蝦餃到埋，蘿蔔糕啊，一定要試啊！虎棉馬拉糕啊，有太公分豬肉啊，2蚊茶錢，早午下午茶。我哋成走啦，拜拜！入嚟屯門嘅巴士站啊，御海灣泳池站輕鐵悠悠閒閒啊！我係肥蝦，今日咧就嚟到屯門啊！我喺荃灣入嚟，咁坐巴士嚟到轉彎入嚟泳池，第一個站就落啦。咁沿路咧就行翻出泳池位直上，呢度就係落車行到泳池位直上嚟，我哋呢度有條輕鐵路軌，有個巴士廠，呢個叫做屯門泳池啊輕鐵站。咁我哋轉翻過嚟，都有好多食肆嘅商鋪 ，Lemon Tea， 有間七仔。有一間雲村，不過好多人幫襯喎。呢個時間12點半，唔知係咪啲嘢好食呢？咁而家我哋今日向呢個方向走，去富林食自助點心。喺 KKday 賣88蚊，另加茶芥，唔知幾多錢，到時再話俾大家聽。牛奶冰室隔離有個 Chicken Factory 啊，唔知佢中文叫咩嘢呢？依間雲村好多人食啊，米線紅薯粉啊，隔離有間地產公司。呢條叫做恒富街啊，對面叫做御海灣啊。轉過嚟我嘅後邊，屯門中央廣場啊，我哋就係富林酒家屯門中央廣場，試下佢嘅自助點心，性價比高啊！食晚飯，今日連部行人 lift 都壞埋咯，要行上去。富林酒家，而家就120分鐘任點任食點心放皮片皮鴨，138啊，2位起，留意下啲細則。自助點心，佢哋話咧雖然120分鐘係計嘢食到先計時間，咁就暫時我影一影有啲咩嘢食。咁好多都啱食啊，好旺啊！今日最主要係片皮鴨加點心，最緊要留意啲細則。食品有任何更改停止，茶芥15蚊，再加1服務費。咁大家都計到少少啦。片皮鴨係要落單嘅嚇，每位敬送真味定食啊！和味鮑魚、溏心蛋、沙律菜、瑤柱灌湯餃，120分鐘2位起，供應時段11點半到下午3點，最後落單時間係3點30分。我橫到再影一次，方便大家睇。金陵片皮鴨啊，自助區啊，星洲炒米蝦仁，另外已經有好多粒吉啦，糯米飯有呢個雲吞蝦、鹹水角、蘿蔔糕、涼拌雲耳、涼拌鳳爪、醃蘿蔔、蠔皇炆鳳爪啊！豬腳薑、紅豆沙，熱辣辣啊！攞咗呢個鮑汁鳳爪，熱辣辣啊，氣騰騰啊！呢個就乾炒牛河配糯米飯，嫩嘅豬腳薑，我就自己要合個醋嘅啫，其他都係次要。蘿蔔糕配鹹水角，睇下掂唔掂啦！真味定食啊！溏心蛋、鮑魚，幫我切開咗。菠蘿沙律，即係罐頭啦。聖女茄啊，腐皮春卷到咗，嗌4條得1條。咁入邊個餡咧都合格嘅，都好食嘅。片皮鴨到咗，個樣就相當之好樣，都香嘅。配菜春皮或者叫潤皮，個醬黃鳳爪好靚。試完個醬黃鳳爪點啊？好味，有夠腍。翻唔翻到轉頭啊？
可以再叫多次。翻兜喎，金錢肚啊！喂，試埋個金錢肚。睇下腍唔腍先。係啊，呢啲意見咧。金錢肚夠腍，個醬都好味。哇！即係合格啦，翻兜。嗱，捲起個片皮鴨咧，個樣咧都似模似樣㗎。試埋味道啊！棉花雞啊，應該賣相就 OK 啦。灌湯餃啊，腍劈劈個樣企唔起，食埋先。咁我哋嗌咗2隻，佢都係俾得1隻蝦餃我哋，因為呢個時間啱啱食飯時間，咁可能要等食飯時間過咗，佢哋先出得正常啲啦。咁我哋都係善意嘅睇法嘅啫嚇。個肥蝦好介紹，正常我都明白嘅。咁啊，我哋多啲體諒啦。蝦餃合格嘅，味道好，起就一般啦，唔算厚又唔算薄，接受嘅。燒賣嚟到啦，試埋個味道先，個樣就好樣。燒賣好食。餡多，中軟啊，唔係中化。山竹牛肉球好香啊！山竹牛肉球口感一定要熱食，都唔錯。棉花雞我就覺得佢嗰個魚肚浸得唔佢可能佢個廚師中意個魚肚咧係有少少口感咯，咁就唔係嗰啲軟腍滑。嗱，瑤柱灌湯餃真係有瑤柱嘅喎，冇花冇假啦。胡椒豬肚啊，滾到黑滾屎辣辣啊！哇！如果出咗啲泡椒雞腳仲靚喎，爽彈啊！糯米飯又靚仔咗啦，都香嘅。乾炒牛河啊，蠔皇伊麵啊，星洲蝦仁炒米啊，都香喎。呢我哋喺 KK 88蚊，再加茶芥15蚊，再加原價加1。就係我今日要找嘅數啦，我88蚊已經俾咗㗎啦。皮卷4件，第2轉就齊晒啦，揾專人跟進嘅。燒賣到咗，翻兜牛肉都到埋啦，只係我啱食啫。粉果都靚仔，有懷舊個感覺啊。蝦餃到埋，蘿蔔糕啊到埋，好香啊！我中意食嗰啲蘿蔔糕。佢有蝦，每一份咧一座又有一隻，加埋韭黃嘅。咁啊，嫌佢個粉就粉皮厚啲咯，試下無妨嘅。粉果咧就真係懷舊感覺，餡都多嘅，味道都好。啲粉皮雖然話好似厚啲，但係呢啲係懷舊感覺，好食嘅，不妨一試。翻兜醬黃鳳爪，不過醬黃就唔夠啦，個樣都好樣。反而我覺得個牛肉腸好食過蝦腸喎，你哋唔食蝦腸都唔緊要，不過試下牛肉腸啊！雖然話你話覺得可能料會少啲咁多，咁但係食落嘅口感啊算唔錯㗎，試下。鮮蝦腐皮卷你睇下，爆晒料啊，又好食，又新鮮，又熱辣辣，真係唔錯，一定要試啊！流沙包，佢叫做古棉馬拉糕啊，叉燒包。佢就爆晒口啊，好靚啊個樣。佢古棉馬拉糕咧個樣就好靚啊，有震下震下燉下燉下。好，試埋味道應該都可以嘅。馬拉糕合格，好食嘅。個叉燒包點樣啊？覺得好新鮮熱辣，爆餡喎。係啊。試埋味道佢。好多。嗱，爆晒餡，好食好味。馬拉糕係真係好食嘅。叉燒包嗰個外形就似都係預製品，見仁見智啦嚇。到尾可以睇下個流沙包點先。哦，原來佢係芝麻餡啊，黑芝麻餡啊，真係流下流下喎。試埋味道睇下點。就黑芝麻嗰個流沙餡咧，好食，合格嘅，完全滿意，最好呢個添。我係肥蝦，今次嚟到屯門富林酒家食點心自助片皮鴨88蚊 KK 地，再加呢個茶15蚊，同埋加1係正價加1嘅，咁變咗而家食完咧，都接受到嘅，都合格，好多嘢都好食嘅，咁只不過係因為啱啱我而家起步，啱啱唔知2日啊3日，佢未 run 得好嗰個場啊，係有啲混亂嘅。咁嚟緊咧，如果可以嘅平日嚟幫襯。如果星期6日雖然都係88蚊，咁但係都係立亂啲。但係你放心，佢只係出得慢，一定會補翻俾你。咁啊，所以經常有重複。咁總之你教就唔好要就得㗎啦。遲嚟咗未飽嘅可以食埋先嘅。咁啊，平日嚟啊最安全啦，梗係咪先？
好，我肥蝦好介紹，我哋食完走啦，拜拜。今日我哋都戰績彪炳張單，咁查實冇咁多嘢嘅，咁啊點都好啦，都叫做開開心心食咗一個自助點心片皮鴨。咁佢實際而家咧，KKD 買喺度88蚊，照減翻，計翻就係平均一個人加多30蚊落去啦，30.05到啦。仲有其他食物。大碗生滾粥，早茶優惠點心，有32.8、39.8。呢個係甜品啊，17.8、19.8、23.8、24、26、29.8。落油炭早茶，平均就16.8，不過平日咧就6點半到11點。6日公眾假期就去到10點半啫，咁大家都可以特別留意啦。有太公分豬肉啊，限定呢幾日舉辦，唔知有乜規矩呢？午市點心片皮鴨120分鐘放題，嗱佢而家138㗎，但係你喺 KKD 呢講緊係88蚊，咁咪爭好遠啦，係咪先？大家都要睇一睇規矩啦，茶價收翻15蚊，同埋加一服務費係原價計嚇，120分鐘。嗱，記得要預訂喎，穩陣啲。嗱，樂悠咭長者2蚊茶錢，早午下午茶都係。休閒下午茶，極品燒鵝瀨粉啊，26.8，晚飯性價比高。幾多人又食啲乜嘢？阿拉斯加蟹，我就嫌佢貴啲咯，貴咗。落油炭早茶，平均就16.8，平日咧就6點半到11點，6日公眾假期就去到10點半啫。咁大家都可以特別留意啦。如果你喺香港九龍入嚟咧，經呢個位置一落車埋去食就係噶啦。個260C咧，去屯門嘅三聖村，喺葵芳站開出。K52去龍鼓灘嘅燒嘢食都仲得，呢度中央廣場站有一個站，落車行過嚟就係啦。嗱，對面呢就係 K52落車處，由龍鼓灘開出到嚟中央廣場。嗱，呢一邊呢嚟緊街步都就嚟開幕啦，我影翻出去。嗱，呢個位置就輕鐵站，好方便咯，一坐到嚟落車買完嘢走得。御海舫啊，韓米啊！唔知係咪韓國人整嘅呢？係就好咯。呢度都有間似樣啲嘅 cafe 喎，唔錯喎個樣。嗱，我哋正話坐過嚟輕鐵站一出就係呢個位置，正面呢個就係富林酒家，都方便㗎。呢個叫做泳池站啊，呢個就係泳池站輕鐵。呢邊個位置都幾靚㗎，入嚟屯門嘅巴士站啊，御海灣，即係喺香港九龍荃灣咁入嚟，行翻出嚟呢度有消防局，遠處呢個位置就係泳池，咁啊游埋水，食埋個下午都仲還得啊！呢邊就係出九龍嘅方向，我肥蝦去完富林食完啦，遊弋埋屯門區，跟住而家走啦。黃昏日落，肥蝦好介紹。我哋入完屯門富林食點心片皮鴨放題，跟住喺周邊遊閒啊，睇埋屯門嘅日落黃昏美景啊！好，又係我肥蝦好介紹，拜拜。